今日嚟到筲箕灣東大街。好，首先見到華星冰室，哇！好多車泊去。而家食飯時間，對面有間重口味。跟住都好多吉鋪啊！跟住嚟到筲箕灣電車總站。對面有啲藥材鋪啊，大新、陶六六。跟住有啲雜貨店。喂，竟然仲有機鋪存在。好，跟住呢個係新嘅住宅，傲夏。跟住開始好多吉鋪啦，一個兩個。然後呢度有間孖寶小廚，8號粥品。呢間跟住係金城，跟住有間金東大蛋家的味道。對面對面又有吉鋪，3、4間嚟啦，見到有間唯一豬雜上海匯。呢度咦有間未有招牌嘅喎，叫泰嬌。哦，燒烤嘅。睇下先。哦，有船麵食，得閒可以嚟食，都唔係好貴。好，粵風味。哦，呢間好食啊！呢間男嘅，冇今日放假打烊。女仔記未開喎。
香港 TV 噃。哇！呢個鋪就急咗好耐㗎，呢個百里村，跟住有呢個以前係利安，而家變咗正宗大排檔，跟住兩餸飯，摩士飯。最多人排隊當然係對面嘅安利魚蛋粉啦，好行過去啦。仲有恒河咖喱屋、黃林記其實都好食嘅，黃林記冇人排隊。呢度又有好多吉鋪啦，1、2、3。1、2，哇！呢間係真係哦，出底 Double K Cafe， 風之館，跟住咧見到呢度有個係 coffee shop 係一個屋苑嘅 coffee shop， 筲箕灣官立啫喎。咁啲食肆嚟到呢度差唔多㗎啦，冇㗎啦。跟住仲有一個係新大廈，叫做 East17 East17， 咁就冇乜鋪頭嘅，呢度係其實全部都係冇乜鋪頭開嘅。好，今日暫時行咁多。